大家好啊！究竟 Thermage 同埋 Alfera 應該點樣揀呢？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咧 Beauty Tips 啊！咁啊，聖誕節咧好快就會嚟㗎啦，好多人咧都好想咧收緊塊面啦，咁啊迎接呢一個嘅聖誕㗎喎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喺收緊嗰方面咧，大家都唔知道究竟我應該係打 Thermage 好啊，定還是係打 Alfera 或者 HIFU 好嘅？咁喺呢幾集咧，我就會即係慢慢話俾你哋聽咧，究竟係應該可以點樣揀啦。其實咧當然啦，喺收緊嗰方面咧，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。即係你話講 Thermage 啊，或者係 HIFU 啊，或者係 Alfera 呢啲係只不過係即係其中之一樣，你係可以揀嘅。其實仲有好多種嘅。咁可以喺其他嘅集數裏邊，我可以慢慢即係再話俾大家聽，仲有啲咩其他方法啦。咁不過呢一集咧，最主要我哋就想 focus 翻咧喺呢個 Thermage 啦，同埋或者 Alfera 啊、HIFU 啊咁樣嘅。咁我就將 Alfera 或者係 HIFU 咧就係歸為一種啦。咁而 Thermage 咧就係另外一種。咁如果我兩者我淨係會揀一樣，或者我能夠俾嘅 afford 值錢，我淨係想做一樣嘢先，咁我應該係揀邊樣做邊樣嘢先咧？咁嗱，如果喺 Thermage 嗰方面咧 ，Thermage 咧佢咧能夠可以落到我哋皮膚咧，就叫做係4.0，佢行緊嘅咧叫做 radio frequency， 即係一種叫做射頻啦。咁呢個 RF 啦 radio frequency 咧可以落到我哋皮膚咧，大概喺 Thermage 嗰部機咧係4.0啦。打咧你點會覺得痛？係因為喺個4.0嗰個位咧，其實佢係傷佢嘅。你個面頭你摸你嘅皮膚咧係一啲都冇事嘅咧，可能會覺得熱啦，好熱嘅。但係正常嚟講，好熱辣，你梗係會皮膚會穿啊，或者可能會起水泡啊，咁樣佢唔會嘅，因為佢行緊 radio frequency 咧，所以係好熱嘅，係真係熱嘅。有啲人覺得係熱到痛，即係熱到都幾痛嘅。你嘅皮膚咧就會可能增生嘅骨膠原啦，自己重組啦，自己增生骨膠原嘅。咁一打完咧，你預大概其實打完你都會睇得到即刻提升咗噶啦。咁throughout 大概1個月咁啊，慢慢你就會見到一路慢慢緊緻咯。咁而 Thermage 咧，通常你打都係1年打1次嘅啫，多數都真係除非有啲人好進取型，咁可能你話1年打2次，但係都少咯，唔多咯。除非你話我2次都比較細啲嚟打，咁都可以1年打2次，咁但係做咩要嘥咁嘅錢啊？係咪先？咁1次已經夠啦。咁喺HIFU 嚟講啦，即係 HIFU 同埋 Alfera 啦，我都會將佢擺埋一齊啦，因為佢哋兩者咧都係high intensity 嘅 focus ultrasound，咁佢哋兩個都係做緊同一樣嘢，只不過咧 Alfera 咧係一個牌子名嚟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出前一丁咁樣咯。咁 HIFU 就係即食麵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就即係撈埋啦。咁當然啦，唔同個牌子佢哋嗰個穩定性啊，或者係佢哋打出嚟嘅點數都會係有唔一樣啦。咁我喺之前喺一啲嘅集數，即係介紹 HIFU 嘅時候，我都介紹過，其實 HIFU 通常啲人係點樣揀啊？其實佢最低咧可以起碼落到係4.8噶嘛，4.5度啦，4.5有啲話4.8啦嚇，就 depends on 咩牌子啦。咁佢通常咧就係打出嚟咧係一點嘅，咁佢係聚焦超聲波，所以點解佢打嘅時候咧就同Thermage 唔一樣嘅 ？Thermage 係一個牌咁好辣咁樣啦嚇，咁佢係咧一點咁樣打出嚟，嘟咁一點。咁而佢一打到個筋膜層，佢就一定係打到 smart layer 噶啦，佢就叫做喺個底嗰度就緊緻。咁亦都係啦，面頭係冇事嘅，你摸唔到嘅。但係咧喺個底度其實係打爛晒佢噶啦，基本上咁就等佢就自己修復啦。咁自己修復嘅時候就會緊緻啦，然之後亦都會咧係增生一啲嘅骨膠原啊咁。咁其實兩者聽落去真係好似好勁咁樣啦嚇。咁其實真係點揀？講咗咁耐咧，其實好簡單。首先嗱，你攞塊鏡望一望，照鏡先。圓潤啲嘅咧，我就真係建議你要打 HIFU 啊，打 Alfera 嗰啲會比較適合啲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好瘦啦，我純粹係真係啲紋比較苦紋深啦，想呢啲位即係提升啲咁話咧，咁我就建議你應該打 Thermage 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HIFU 啊或者 Alfera 咧係比較好適合一啲比較即係多肉嘅人嘅，因為佢一打完之後，佢啲點咧打咗落個 smart layer 嘅時候咧，佢一收緊嗰陣時候咧，你係睇得到嘅分別係一邊係直情提升嘅，好明顯嘅。但係呢一個嘅提升對一啲好瘦嘅人，佢根本已經冇乜肉，
你話可以落到4點幾就係佢你都要有啲可能有啲多啲嘅脂肪層咧，佢嘅效果係做得靚好多嘅喺 HIFU 或者 Alfera 嗰度。咁如果你話你瘦削，你去做咗呢樣嘢咧，死啦！可能你會鬧個治療師，甚至乎鬧個醫生啊，冇料到嘅，我睇唔到有啲咩嘅好啊，唔覺得提升咗，因為你個面型同埋你本身嗰個皮膚嗰個脂肪層啊，好多呢啲因素咧都係即係包含埋喺裏邊咯。咁變咗，如果你話我係比較圓潤，而我走去打 Thermage 咧，佢個 Thermage 又冇 HIFU 可以落到咁深，咁變咗對於你嚟講，可能佢落得唔深，我仲有層脂肪頂住，咁你諗下佢緊緻都唔知緊緻邊個位啦，即係都唔係好夠，唔係好緊咯。即係對你嚟講，你比較圓潤，你打完 Thermage 你覺得冇料到都冇嘢睇，即係好似即係總係硬係唔係我 expect， 我諗住係要提升嗰啲噶嘛。某程度上 Thermage 比較面啲咯 ，compared to HIFU 一個底啲一個面啲咯。咁所以兩者其實都需要嘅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咧就拉鋪床單咁樣，咁我個底嗰塊床單如果鋪得唔平咧，咁你想掃翻面嗰個都好難平咁樣嘅，咁所以兩者其實都配合咧，就其實都係一個好好效果。但係首先如果你真係要揀選其中一個咧，咁我一定會係首先跟翻我自己嘅圓潤啊，或者係瘦削，你覺得係邊一種咧嚟打嗰樣嘢先咧？咁我相信你就會開心先啦，因為你就會覺得即係開心咗先咯。如果大家咧喺未打 Thermage 啦，或者係 Alfera 啊，或者 HIFU 之前咧，曾經係打過一啲嘅填充，我哋叫做即係啲嘅 filler 啊、Restylane 啊、Juvederm 啊呢一類啦，總之填充落塊面度嘅話咧，咁我嘅建議咧就唔好太心急啦。譬如我打填充咧，你起碼都等半年啊至1年啊，即係9個月啊咁樣啦。即係起碼你等你嗰啲填充咧係差唔多已經係wear off 咗啊，即係已經係差唔多流失晒啦。咁喺你未諗住再補你嘅填充之前咧，你先至去打儀器咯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儀器咧係會將你所打嘅填充咧用晒。咁用晒咯，就係啦。咁如果你唔知道嗱，你冇呢個 information 知道你打咗填充，你就再去打儀器，根本上就用翻晒你之前打嘅填充，咁你咪嘥咗你啲錢咯。咁所以你要打儀器呢啲咁熱能高嘅機咧，你就一定係一係即係打咗機咁，跟住先打填充啦，或者可能你打咗填充，你起碼要得隔半年9個月 at least 啦，係咪？咁你先至去打機，你就唔會用翻晒你之前打嘅嘢，咁咪嘥晒錢咯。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隨時咧都可以喺個 comment 嗰度問我啦，我都好歡迎咧去解答大家。或者你有啲乜嘢嘅資訊你想知道咧，你都可以咧話俾我聽，我都可以喺呢度咧介紹翻。咁希望咧我今日呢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去做一個決定啦，究竟我係應該用 Thermage 啊，定係應該用 Alfera 啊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喺下一集咧我再同大家見啦，拜拜。